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恩師教你揀佛牌。咁尋日呢，就有個觀眾喺 YouTube 上面認識嘅，咁佢就上咗嚟我公司嗰度，就進行咗一個算命嘅過程。咁我就拍咗一條片俾大家睇下。咁喺睇片之前呢，就麻煩你哋幫我哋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按讚嘅。咁我哋去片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你呢一年出世，見到呢度壬水。出生嘅環境就唔差嘅，三餐溫飽啦。咁你個品格都唔差嘅，你唔會話做啲違規嘅事嘅。咁但係你一生人入面咧，有兩個致命傷。第一個致命傷就係咧，你一生人嘅所學，係叫做懷才不遇，所有學習嘅嘢都發揮唔到出嚟，冇人去欣賞你。呢個第一樣嘢，啱唔啱啊？第二樣嘢，你嘅妻子做得你嘅老婆都會非常之辛苦嘅，佢好大壓力，佢同你屋企人唔啱。同你媽咪唔啱，而你媽咪咧，亦都係好受到你爸爸嘅尊重嘅。你爸爸好鬼就得佢嘅，你自己都好鬼就得佢。但係有陣時咧，你媽咪又想控制你，你又想你媽咪聽翻你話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你嘅妻子咧，你做啲乜嘢咧，你嘅妻子都會係即係唔係咁認同啊，同埋一種抗拒咯。就係有啲咁嘅問題咯。咁你個仔同埋女咧？女就叻過個仔喎，我就話就直說。咁你個細路係仔定女啊？仔女都有，仔女都有，即係一個仔一個女啦。咁樣計啦，個女就叻過個仔個成就有。我睇到係咁，個女就頂呱呱入晒格啦。係啊，個女就叻女嚟嘅。嚇，就係咁樣。咁你有啲乜嘢想問？嗱，咁我捉翻你嗰啲嘢嚟睇啦。你一生人入邊嚟講咧，首先講咗你個健康先啦。你個健康係非常之差，差喺邊度咧？差喺個腸胃，成日搞肚痛啊、腸胃炎啊、嗰啲腸啊，屈來屈去又唔舒服啊咁樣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你話係做佛牌咧，就透過佛牌嘅力量咧，捉一個屬性咧嚟去到同你解咗佢嘅。第二樣嘢咧，亦係解咗你老婆同你屋企人嘅關係，你做嘢嘅結局亦係要解咗佢。第三樣嘢，第三個元素係咩咧？你做嘢要有人認同，一個人做嘢成功要有人認同，有人 support， 有人支持，有人欣賞，先至叫做成功。你自己話自己成功冇用嘅，人哋都唔覺得你係啲乜嘢，你做啲乜嘢人哋都睇唔到，懷才不遇有啲咩用咧？啱唔啱啊？咁你細細個過得唔差嘅，17至32歲咧都好啦，33至到47歲咧係你一生人入邊最大壓力嘅階段。33至到47歲，48至64咧。下邊呢度咧就水克火啊，咁就變咗咧就比較個人係辛苦好多嘅，就仲辛苦啲添嘅。咁我而家同你解咗佢咧就冇乜事嘅。其實踏入33歲咧，你個心境都已經唔開心，同埋33歲至47歲呢段階段裏邊咧，特別係惹是非，因為呢度叫咗個三煞，惹是非惹得好勁嘅。咁舊年甲辰，今年就月至。舊年咧，你妻子收咗入墓，你妻子有啲乜嘢事忍氣吞聲啊，發生好多事即係受埋好多嗰啲冤屈氣咧，佢都唔夠膽開口同你講，或者佢係收埋咗自己嘅。去到今年啦，呢度透咗頂，呢度見咗自火，寅卯辰，寅卯，新曆3月就同你嗌交，嗌到反面咁滯。新曆5月。即係上個月啦，而家今個月都係6月2號啦，而家上個月嘅5月又同你炒鑊金嘅，啱啱啊？嗌到反面咁滯嘅，又係嗌到反面。如果唔係為咗啲仔女咧，佢係諗住同你離婚嘅。你自己話啱啱？係啦。我睇到你今年都會有機會離婚嘅，所以你自己小心啲啦。鬧離婚啦嚇，咁老婆係愛嚟錫嘅啫，錫多啲老婆就得咯。佢好就得你噶，佢同埋係幾旺夫噶。你識親啲女人，佢做得你嗱拍拖就唔計，做得你老婆咧，佢好旺夫，好旺你噶。旺你啲咩？旺你啲金錢啊！係啊。你而家識埋嗰啲朋友咧，你都會有一種思想去到管住佢。咁但係咧，佢就都好就得你啲朋友。譬如你帶啲朋友出街食飯啊，帶啲朋友翻屋企坐咧，佢都對住你啲朋友都係叫客客氣氣嘅，唔會話點擺架子。佢有呢樣嘢好咯。啱唔啱啊？就咁樣。明白。咁你有啲咩想問啊？
咁去到出年咧，你係特別任性嘅，任意妄為嘅，你自己留意下咯。想問，我唔適合揸車嘅話，你係絕對唔適合揸車，因為揸車咧，你會好多機會撞車嘅，因為一見到咧，好多機會撞車。係啊，嗱，你聽我講先。2018啦，你咪回想翻起咯，特別多麻煩嘢嘅，因為咧呢個墓咧就合咗一個人，呢個墓咧又合咗個身，人身就衝，同埋嗰年咧你係直情係跳掣嘅。2018係啊，2018應該你想象下咯，係嘛？暫時諗唔到。諗唔到。2016啦，你又唔見錢嘅。呢幾係啊，2016啊，16你特別唔見錢得多破財咯，叫做都係係嘛？係啊，都係。咁有一年咧，你就要記低啦。咁你可以揾個錄音記錄又得，唔使。但係你睇翻我個網咪得咯，我會擺上去，我冇秘密嘅。2028年咧，你係好小心嘅，要唔見錢破財，同埋家嘈屋閉。特別你同啲朋友嘅關係啊，好多嘢都同你抹晒面嘅，你自己要小心咯。喺2028，好戊申年啊，馬騮年，2028係啊，就係咁樣。咁有啲即係嚟緊，我有個可能啦，有機會有個工作機會咧，係比較撈啲偏門啲嘅，即係喺澳門嗰啲咧。我係想知道合法定係唔合法咧？合法嘅，如果唔合法我就唔同你計。合法嘅，合法係可以攞正牌嘅。咁得。係啦，我唔知呢個發展機會啱唔啱我啦。嚟緊幾時啊？嚟緊啦，可能呢年嘅事嚟噶，可能你當下半年啦。我就睇到唔啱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公司嗰啲同事，佢係好中意去到咧控制你嗰個工作，同埋去到鉗制住你，你就好辛苦嘅對住公司啲同事，發揮唔到嘅，你唔適宜同人合作嘅。其實你係唔適宜同人合作嘅，我睇到係咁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今年嚟講咧，唔得，你會輸嘅。我會輸。係啊。即係我同嗰邊嗰啲同事唔啱嘅，會大機會。你唔止同嗰啲同事唔啱，你以往嗰啲同事咧，佢都係中意鉗制住你嗰啲行為咯，控制下你咁樣咯。但係你仲要走去就佢做好好先生喎。你仲要好就得佢喎，做好好先生咁喎。係啊，就咁。你小心啲腰骨痛添嘛，腰骨都會痛嘅。你自己個人，腰骨痛嘅，你小心啲啊自己。咁有啲咩適合做咧？有咩適合做咧？就係做木嘅嘢，木嘅嘢、水嘅嘢適合做。木嘅水嘅嘢有冇？水就其實咧係一小部分，最主要係做木嘅嘢。例如咧，有冇啲？例如你已經上網抄啦，文書咪屬木咯，釘板啊嗰啲咪屬木咯。你去到上網嗰度抄啦。咁而家你嘅現階段咧係適合做土嘅嘢，土嘅嘢係邊啲咧？嗱，殯儀業啦，咪做屬土咯；工程啊、地盤嗰啲咪土咯。現階段可以做土嘅嘢，係啊。現階段嘅意思係今年，即係現階段係33至到47歲。呢16年裏邊嘅嘢，你可以考慮做屬土嘅嘢，但係你一生人入邊嚟講咧，都離唔開木。木你就啱你啦。前年啫嘛，你係記性差啲嘅，因為你八字冇土啊嘛。你八字冇土嘅人咧，記性差啦，諗嘢就天馬行空，唔得實際，中意幻想，諗埋啲嘢就唔實在嘅，記性係比較差。咁有陣時咧，應承人員嗰啲嘢咧就唔記得咗做。應承過人哋嘅事唔記得咗做，人哋就會覺得你唔係咁守信用。你會有陣時係咁咯，記性比較差啲係。咁情感嘅記憶咧，人嚟講咧係最深刻嘅，乜嘢都唔記得都好啦。譬如10年前、20年前有個女人同你拍過拖，傷害過你，或者你同佢點樣一齊過咧，你就好記得嘅。其他嗰啲就唔係咁記得。情感記憶咧，人類係最記得嘅。呢個係人嘅人性嚟嘅，人有無名啊。
都冇乜特別。咁如果係咯，有咩想問啊？想問事業嘅，係咯，冇乜特別。或者你事業裏邊嚟講咧，2030年你好啊2030年，2030年你就好，捱下咯。咁我適唔適合出嚟做老細咧？即係自己可以，都可以，絕對可以，因為你個人咧夠膽識，開創性又強，同埋有拓展能力，以身試則，可以冇問題。不過咧你就成日猶豫不決，驚驚青青嘅。你係有膽識去到衝，但係你個疑心係重。你疑心係重嗰種人嚟嘅，又中意暗地裏啦，即係性格咧有幾種嘅。你對住老豆老母唔同性格，出去玩沙滾，各樣那樣又唔同性格。喺屋企對住自己個老婆個性格又會即刻會變咗嘅。人係有幾種唔同嘅多重性格嘅。咁你表面上面咧就中意衝啊，勇往直前啊，實際裏邊個內心世界咧猶豫不決，自己唔知點咁六神無主。你完全個人冇安全感嘅，而家嘅你做乜係啊？冇晒安全感嘅。但係你話去到做老細嘅話咧，你就會逼到自己去衝嘅。你反而做老細就好，公字就不出頭。你做老細咧就會逼住自己去衝，唔衝唔得噶啦。都係揀翻啲木嘅做咯。係啦，冇錯。木圖。咁你譬如揸車，你可以選擇同人車木材啊，或者車啲文書上面嘅紙張嘅嘢咧，影印啦，影印咪屬木個咯。寫作咪屬木嘅咯，你本身都係藝術家性格嚟㗎啦，你中意啲靚嘅嘢㗎，係啊，教書都係屬木㗎，教書都啱你㗎。明白。就咁。好。有啲咩問啊？冇啊，咁你就咁睇，我仲有冇啲嚟緊啲咩？除咗2023，好多啊，好多啊，係啊，年一生人個命係好長，流長。譬如你有90歲命或者100歲命，而家啲科技咁先進，人係越嚟越長命啦。正常嚟講，啱啱先啊，即係講唔好講個命學啦，講個科技啦。每一年都會發生好大改變，唔同嘅嘢，要逐個月、逐個日去到睇啊，同埋逐年去到睇咧，講到天光都講唔晒嘅。我睇幾多就同你講幾多。明。係咪？咁略去睇咯。咁我都冇乜特別。咁我睇到你拍拖咧，你出年咧就好大機會離婚嘅。咁同埋出年咧會有一個女人咧，就你自己要控制下自己咯。你明我講咩㗎啦？你都有兒有女㗎啦，啲細路仲細就咁咯。2021年你有段情嘅，啱啱2021啊？你有段情嘅，有肉體關係嘅2021，跟住再前咧就係2011、2014都有。你叫我諗翻2011都唔係好記得啦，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呢段片咧唔好俾你老婆睇喎。係明。不過我會照出街啊，因為我得你同意先。冇問題。好痕啊，我俾我。好啊，我都冇乜特別。係咁多。係啊，係咁多。唔該晒師傅。好。咁片咧就睇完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係想上嚟揾我算命嘅，片尾咧就會有我嘅聯絡方法啦，同埋有我公司嘅地址嘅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